Hello，大家好。呢家咧應該係我哋澳洲時間嘅深夜啦，深夜12點，咁已經好耐咧冇係深夜去同大家傾偈啦。咁咧，我頭先忘記咗咧，召集啲朋友入嚟添，唔知大家而家喺邊度咧？係啦，咁咧要開呢個 live 咧做直播咧，就係因為原來咧不經不覺咧嚟咗呢度咧已經2年嘅時間啦，係啦，咁而咧亦都發現咗咧好特別嘅就係原來我哋係會有呢個叫夏令時間嘅。咁夏令時間咧一到咧就係第二朝起身咧就突然間少咗1個鐘噶啦，係啦。咁而我哋咧同呢個香港嘅距離咧就會由咧2小時嘅時差咧就會變成咧3小時啦。即係話咧而家咧你哋應該香港時間咧係10點鐘嘅，係啦。咁遲啲咧我就會再將我啲分享咧再褪早啲添嘅，因為我哋呢度咧會距離3個小時咁多嘅。咁但係咧都好開心咧，原來不斷咧即使係2年嘅即係澳洲新移民嘅生活啦，但係咧原來我都冇離開過咁滯。我啲朋友成日講，咦，其實而家見你好似仲多過以前喎咁樣，因為以前人喺度嘅時候咧，調翻轉你又未必約喎。而家咧每次翻嚟嘅時候咧，啲朋友就會約我一齊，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感覺都幾唔錯嘅。咁今日咧特別咧想講2樣嘢，除咗講話我哋會轉時間嘅之後咧，咁咧就會係今日或者其實呢幾日都原來咧有啲人咧有一個誤解喎，因為有啲朋友同我講話我哋原來有啲咧共同朋友㗎，因為一加 Facebook 大家就會知道共同朋友啊嘛。佢話我都識我㗎，咁好在咁識我嘅感覺都唔錯啦。係啊，佢有6個小朋友㗎，係啊。咁同埋咧佢係做醫生㗎咁樣嚇，我即刻滴汗。其實我唔係做醫生㗎喎，係啦。咁亦都唔係醫護人員，只不過咧你會見到咧，我對於芳療、對於精油啦、對於健康啦、對於營養補充品啦，我都好注意嘅，好關注嘅。咁所以咧，可能我都即刻同我朋友講，喂，會唔會係因為我都好多時會教人哋點樣食得健康啲啊，生活得好啲啊，而誤導咗佢哋咧，我係一個醫生啦。咁我再做一個即係呢啲係咪叫做事先去聲明？唔係，但係我只係一個芳療師，係啦。咁我亦都會透過咧 essential oil 咧，係我哋自己啦，真係我哋11年啦，我同我啲小朋友啦，我哋冇食西藥嘅，基本上即係真係冇，係啦咁滯啦嚇。咁但係我哋食好多乜嘢咧？其實我哋反而係着重咗身體嘅健康，點樣去到養生呢個咧係先至係重點。咁都係咧今日要同大家去分享嘅呢個重點。咁其實啊，真係好，我覺得係感恩嘅，即係10年，包括咧妹妹啊，我嗰個妹妹豬啊，即係老六啊嘛，係咪？大家會睇住咧月月嘅成長啊，月月咧真係由佢出世到而家6年啦，佢真係冇乜機會去到病嘅病，咁其實就係健康咗啦。咁健康咗其實係好感恩嘅一件事嚟嘅。咁佢點樣做到咧？佢係我哋屋企咧最叻豬咧，係每日一杯。係啦，就係一個 super red drink，係啦，或者一包嘅凌夏紅咁樣。咁所以而 super red drink 呢個好咧，點解我會成日都會做？隔一段時間就會帶大家去做一個program，即係我哋做28日啦咁樣，就一齊去飲。因為咧，其實咧好得意嘅，人都係有惰性嘅。一班人一齊去做嘅時候咧，哪怕只係咧沖下水嚇，就係即係將幾個粉撈埋一齊，跟住 shake 飲，原來都要有人陪咧，係好開心好多㗎。咁我哋一個群組裏邊，咁大家又會去講咩咧？其實呢個咧，一杯你就會覺得嗰個健康係咩啊？首先最大嘅保養咧就係隻眼睛得到幫助，
即係咧好明顯，即係我媽媽年紀一路大咧，已經由我開始識得用呢個飲零效同埋 Super Red Drink 嘅時候，已經10年嘅時候咧，就以前隻眼乾到成日都要滴人造淚水，到而家係唔使啊，到而家都唔使啦。咁同埋你好明顯會發現咧，甩頭髮嗰啲人咧係生翻曬頭髮，即係你睇下我哋呢啲咧係多到咧係不得了嘅，係啦。咁頭髮靚咗啦，咁同埋咧指甲好啦，皮膚好啦，你諗下去到而家已經係我嘅深宵啦，嘅人都仲可以即係唔化妝有呢個狀態咧，我自己覺得係即係一定要歸功於每日一杯嘅。咁同埋即係都市人好多時咧，真係覺得怕麻煩啦，又懶啦，咁淨係將啲嘢倒埋一齊，跟住就飲。咁而喺香港嘅朋友仔仲叻啲添，其實佢哋叫工人姐姐幫佢朝頭早預備定，咁啊攞出街已經得啦。咁啊直情連自己連去預備嗰個工作都冇埋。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咧，真係我哋每一次嘅 campaign 一出咧，過百人去到一齊做呢件事嘅，係啦。咁所以咧，真係值得大家去諗下，係咪要同我哋一齊同行啦？咁仲有係咩咧？對於我嚟講咧，仲要係咧指甲係靚咗嘅，皮膚係好咗嘅，精神係好咗嘅，甚至乎咧，其實最好嘅就係嗰個要講啦，因為好多人都知我其實都50幾噶嘛，年紀唔細啦，咁但係我嘅身體年齡咧，只係一上體脂肪咧就得42嘅啫，咁已經好感恩啦。咁同埋咧，最重要咧，呢一杯咧，我係好想大家學到咧係調理身體，因為當年紀大嘅時候咧，好多嘢係翻唔翻轉頭嘅。你而家 keep 住俾自己健康，唔好俾佢衰老係好重要。咁我甚至乎我有啲姊妹咧，佢真係已經去到咧，即係我哋所講嘅更年期，只不過即係可能冇咗原本會有每月一個麻煩嘅，而家係冇咗啦。但係你都見到有啲姊妹咧，調理翻好個身體嘅時候咧，係翻嚟嘅喎。咁呢個好重要，雖然係麻煩啲，但係代表你成個人嘅荷爾蒙咧係正常運行，同埋其實越遲越好啦，係咪？梗係即係可以。咁唔係淨係女士嘅，男士都係。所以通常我哋會鼓勵咧係一家人一齊咧就 Super Red Drink 係啦。咁所以咧，我有陣時即係時不時啦，都會去講健康啦。可能亦都因為咁咧，就令到有啲朋友仔咧就誤會咗，以為咧我係醫護啦。咁係嘅，我哋對於健康好有 concern，即係好有即係諗法同埋想幫大家啦。咁所以我真係鼓勵值得你去俾自己嘅健康投資啦。就係即係幾多錢啊？可能係30-40蚊一杯港幣啊，講緊港幣30蚊，係你一包零效咁樣，已經俾自己係即係副計啊。其實係 run 多20年咧，我覺得已經好抵啊。同埋今日咧係我見到原來咧好多咧係呢排咧我做緊食住瘦瘦住靚最後召集啊嘛。咁參加嘅朋友咧，我好開心喎。原來佢哋咧係我哋嘅粉絲啦，即係6個小孩媽媽。佢話：哇，我睇咗你嘅 page 已經幾年㗎啦，所以因為好信得過，咁所以咧就即係特登嚟揾我啦，想一齊啦，咁想其實大部分人都唔係話要瘦幾多，最重要咧係聽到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咧，就係想健康啲嘅，因為可能有啲減重係幫助你健康，甚至乎咧有啲人咧係要好似我咁樣要增肌嘅，係啦，我體重 keep 住我要增肌嘅。咁但我最開心嘅咧就係呢班朋友仔，我哋原來大家咧係網友咗好耐咧，係即係佢嚟揾我啦，咁佢係即係一個信任咯。咁我係要講多謝，同埋好開心要去講，唔止一個，係近來咧係好多個咧都係咁樣嚟同我相認啦。咁跟住原來一打開 Facebook 就好多，原來我哋好多共同朋友，原來我哋曾經喺邊度見過面嘅咁樣。咁呢啲咧我都係覺得好開心嘅。咁同埋咧我自己亦都咧，你見到我嘅屋企啦，咁感恩神俾我哋喺澳洲呢個環境咧係比較大嘅。咁我開始咧，我同我先生咧都好想咧，我哋開放我哋嘅
地方啦，去成為可能係聚會啦，或者係會有啲小組喺呢度去進行啦，都希望咧神好好用我哋嘅屋企啦，去到祝福更多人啦。咁所以咧都要去喺度即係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啦。咁我成日咧都好想時不時做直播嘅，好想好似人哋啲 YouTuber 咁樣咧去做條片啊。咁就求一求啦，求天父俾我有呢個嘅恆心加動力咧去到做，因為真係唔容易。你知喺呢度冇姐姐噶啦，係啊。咁但係我又好珍惜可以同大家咧 connect， 因為唯獨是咧咁樣做一下直播咧，又可以同你哋去傾偈啦。譬如又多謝有啲心心啦，頭先又見到啲留言啦，咁其實都係一啲嘅支持同埋鼓勵。係啊，咁所以咧希望咧係啦。下次咧可以再同你哋分享多啲啦。咁我鼓勵咧，如果你哋仲未咧參加我哋呢個咧 Super Red Drink 啦，或者係食住就瘦住靚呢個行動嘅咧，你快啲咧留言嚟揾我咧。把握最後呢個尾班車啦。今次係如果你係香港嘅朋友咧，就因為你已經好快咧就會叫做入秋啦。咁咧係要你保養自己嘅好盡，即係街尾嘅時候。而我哋咧就過咗呢個寒冬咧，春天咧就出現一個咩 issue 咧？好多人咧受到花粉啊嗰個嘅困擾啊。咁我自己咧正正咧就係呢一個咧係以前啊10年前係超級困擾，以至咧就係透過咧 essential oil 咧令到我嗰啲困擾咧冇晒。呢個咁咧。所以呢一個祝福咧，亦都係要話俾即係朋友聽啦。希望咧透過我哋嘅分享啦，希望我哋嘅呢啲嘅自然療法啦，可以咧幫到大家，即係一來就慳翻好多即係要去問診嘅錢啦。二來其實最重要就係因為你養好自己嘅身體咧，其實你健康好咗咧，做任何嘢咧都方便快捷嘅，就冇咗好多嘅。因為喺呢度咧，如果你一有自己一病，其實一冇工人姐姐，二就係你嘅另一半咧就會承擔好大嘅 burden，甚至乎你嘅小朋友好多嘢咧你都幫唔到手咧，其實係困擾嘅。咁所以我哋咧一定要養好身體。咁所以無論你係喺香港啦、甚至我哋好多英國嘅朋友添啊，澳洲啦，其實都好歡迎你加入我哋咧，每日一杯咁啊，就係咁簡單就可以身體健康啲，係啦。咁仲有就係腸道好啊，腸道好咧，poop 好，特別咧係小朋友。你知道咧，我哋嘅 gut 即係我哋嘅腸道咧，就等於我哋嘅大腦啊嘛。你亦都會發現咧，點解會點解你嘅小朋友讀書會精神啲，會精靈啲，上課咧會集中啲？其實真係有唔一樣嘅。咁所以咧。係啦，把握我哋係啦呢個10月係啦，今年嘅最後一個食住就瘦住靚啦，係啦，因為寒冬我哋又唔減噶啦，我哋係呢個 moment 係最好嘅，同埋咧亦都要把握咧，即係有呢個 Super Red Drink 飲嘅時候啦。咁我哋呢個咧即係由獨有嘅配方啦，到而家咧，其實好多人都識咧，咁我覺得已經係一件好大嘅祝福，可以更多人去識。咁就係啦，送俾大家。今日晚上咁啊，聽日咧醒來澳洲嘅朋友咧，我哋墨爾本已經係又多一個時，少咗一個鐘頭啦。咁啊，我又要再騰早啲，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